第一嚿嘅係講緊趨勢上面嘅你一定要係輕嘅資產。第二咧，你一定係做緊朝陽嘅行業，就唔好做夕陽嘅行業。而第三咧，係你一定要好懂得將資源組合咁樣去閉環，即係話冇個人單打嘅，你單打可以玩好細，但係你 group 埋一齊咧就可以玩好大。我哋做生意有分為虛同埋實啊。譬如可能賣鞋咁樣就係一個好實嘅生意啦，賺一個差價咁樣咁好啦。譬如 WhatsApp 就係一個好虛嘅生意啦，咁樣即係用網絡啊、用廣告啊、用傳播、用數據啊咁樣。咁永遠一定要記住虛實係要同步嘅。不過喺嚟緊嘅即係九運嘅日子裏面咧，最好就虛嘅部分係佔多，實嘅就佔少咯。咁而真真正正咁樣再闊啲咁樣講咧，虛嘅就係網絡上面嘅群體群眾結合嘅人，實嘅就係單一個人輕資產嘅，即係我當7:3、8:2都好咁樣咁嚟緊嘅方向將會咁樣嘅。